預備3、2、1，我係聽唔到嘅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名我聽到。係啊，咁咧事不宜遲啦，第一位參賽者咧喺台側邊等咗好耐啦，佢哋都準備好啦，所以我哋用熱烈嘅掌聲請出蔡明智，佢為我哋咧帶嚟一齊安好呢個參賽歌曲，掌聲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蔡明智。咁咧，我係喺呢度就讀社工學科嘅學生，今年22歲。咁咧，點解揀一切安好呢首歌咧？其實最主要都係可能大家生活中有好多嘅不幸啊、唔開心嘅事啊、遺憾啦。咁我都好想用呢首歌送俾大家一個訊息，就係希望大家未來都可以一齊安好。好 ，thank you。蔡同學，繼續
繼續留喺台上先啊！蔡同學、蔡明志同學，蔡明志同學可以繼續嚟台。係啊，因為咧，幫你哋爭取到咧一個好難得嘅機會，就係、每位參賽者完成咗比賽之後咧，我都會問一問評判有啲咩即時嘅評語可以俾你哋。不過蔡同學咧，你讀社工啊，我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其實我都係一位社工嚟嘅。係啊，如果你將來加入社工界，你把聲一定咧連遇到好多人生。係啊，各位係啦，俾掌聲佢先係咪？頭先有冇人聽到好感動好感動㗎？定係冷氣度啊？咁咧趁呢個時間咧，我都想問下3位評判咧，有冇啲即時嘅評語啊？好想俾下蔡同學咧，不如 Joseph 講先啦。我覺得同學一開始有少少緊張，係啦，即係去到中間先嗰個氣肉站，大把聲就係真係磁性，所以你應該追女仔應該係好 OK。咁但係我覺得後半度我覺得唱得好嘅，即係都係有感情嘅存在。而家先熄燈喎，先得我佢唱歌嘅時候係你啲熄燈好 feel 啲咧。咁你係第一位參賽者出場，又咁啱頭先冇熄燈咧，要咁快投入其實係都難嘅。不過咧，始終你參加比賽，我都會勸你下次如果有機會咧，你要練到自己1秒就入到戲咯，好似啲演員咁咧。咁但係你把聲真係好好聽，同埋好 warm 啊！即係咧，所以咧變咗你就算唱一啲高音嘅時候，唔會話好尖聲，唔會話好隱耳，係好厚嘅。咁所以你揀呢首歌咧，一切安好，我覺得好貼合你嗰個好 warm 嘅聲音。咁就音準又唔錯，聲線又好好，感情都唔錯，演繹都唔錯。咁就仲有一個小貼士就係、但係唯獨是我就覺得呢首歌咧嗰個層次上咧。其實佢未係好係一首比賽歌嘅，所以你其實唯一就係輸蝕在少少呢一方面咯。佢唔夠好似好似好多個驚喜一浪接一浪俾人嘅感覺。但係 anyways 你本身嘅功底係